Hey guys，大家好，我就係卡特河。距離呢個北海道嘅8日7夜之旅呢，終於唔夠一個禮拜啦。咁我就會拍一個 shot 啦就去簡介一下呢嚟緊呢個嘅北海道嘅8日7夜之旅。咁首先就講講就係行程方面嘅嘢先。預計呢8日7夜入邊啦第一日我哋就會搭飛機呢就去東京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會透過就搭船嘅形式就會去北海道嘅。咁搭船去北海道呢，咁其實係要18個鐘嘅。咁所以呢，當我哋到埗北海道呢，咁其實已經係 day 2噶啦。而第二日我哋就會喺北海道啦，咁就會直接就會 skip 咗札幌啦，我哋就直接就會去旭川。咁到時候可能行下街啊，睇下其他嘢，咁就為之叫一日啦。咁跟住 day 3啦，第3日嘅話呢，我哋就主要呢就喺旭川一帶呢就活動嘅。咁包括啦，我哋就會去呢個嘅旭山動物園。咁以及啦就亦都同時間我哋亦都會參加當地嘅冬祭嘅。跟住第4日啦，我哋就會落去美瑛同埋富良野嗰邊嘅。咁喺富良野嗰邊就做啲咩呢？咁唔使講啦，咁一定滑雪啦，係咪先？跟住去到 day 5啦，第5日嘅話呢，咁我哋滑完雪之後呢，我哋就搭翻車出翻去札幌嗰邊嘅。咁就會開展我哋札幌嘅一個2日1夜嘅行程。跟住第7日啦，咁我哋就會離開札幌啦，我哋就會前往洞爺湖同埋登別嘅。然之後第8日啦我哋就由登別咧就出翻嚟咧，就會直接翻去新千歲機場，咁就會結束啦我哋呢個嘅8日7夜嘅行程。好，咁關於呢個系列，咁呢個系列咧我大概我就拍6集嘅，咁主要咧都係會講述係我呢8日7夜入邊啦喺唔同景點度咧我嘅經歷，咁希望大家都可以關注一下啦。跟住嚟就係裝備方面，咁衫方面啊，啲褸可能帶多啲啊，保暖衣都帶啲啦，係咪先？咁褲嘅話咧，咁可能都係一啲即係衝鋒褲或者滑雪褲啦。鞋嘅話咧，咁就亦都會選擇咗一個比較高筒嘅雪靴嘅。咁手套啊、頸巾啊、冷帽呢啲唔多講啦。好，咁最後咧就係 budget 嗰方面啦。咁可以話俾大家知，2皮港紙一定走唔甩。咁呢2萬蚊亦都包括咗就係機票啦、船票啦、交通費啦、食住啊方面嘅嘢。咁但係我想講咧，呢2萬蚊咧其實係唔包括買手信啊，再其他啲額外支出嘅。實際上咧，可能到時候消費起碼係2萬5嘅。好，所以話咧咁啊以上啦，咁就有關於呢個嘅8日7夜嘅我嚟緊會喺北海道嘅所有嘅行程啊。會帶嗰啲裝備啊，以及咧我嘅 budget。咁希望啦喺嚟緊呢個禮拜入邊咧，行程會順利啦，天氣都唔好有咩特別大嘅問題啦。咁最後啦，如果大家你哋本身對於北海道呢個嘅行程咧充滿興趣嘅話咧，記得就關注嚟緊嘅一個北海道嘅8日7夜嘅系列啊。我哋到時候見啦，各位。